Hello，咁多位大家好啊！今日天氣有啲熱喎，係啊，係咪啊？係阿芝，係點啊？大家我哋今日咧又開始我哋嘅德國孖人牌直播間。係今日我哋揀咗個好特別嘅時間，冇錯，呢個時間係下午嘅 lunch 嘅時間。因為點解咧？我哋上次都發覺咧喺個 lunch 之後做咧，大家有啲眼瞓，係所以咧陪伴住大家嘅 lunch。係啦，咁啊有啲顧客就同我哋講話，你下次可唔可以早少少做啊？我食完飯，我食飯好快嘅啫，係咯， 3個字食完㗎啦。咁啊，可唔可以 lunch 做啊？咁啊，我哋咧就係從善如流㗎嘛。冇錯。知唔知？我哋不嬲都係要以客戶為優先嘅，所以我同阿芝芝咧諗咗好耐啦。咁我哋喺今日呢個咁特別嘅日子，7月6號咩大日子咧7月6號就係我哋做呢個 live 嘅日子啦。冇錯啦。點解要7月6特別日子咧？就係因為我哋好耐真係冇做過，所以我哋好興奮地7月6號就同大家再做。同埋今日咧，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優惠，再一次帶俾我哋嘅德國孖人牌嘅粉絲，或者我哋法國 Stück 鑄鐵煲嘅粉絲。當然啦，我哋有好多唔同嘅驚喜優惠。不過我哋今日嘅直播時間咧，同以往有少少唔同喎。係啦，因為我哋又配合翻我哋嘅親愛嘅觀眾們食飯啦。係啦，冇錯。咁你食完飯之後咧，睇半個鐘休息15分鐘，幾好啊！所以我哋今日嘅直播時間咧，我哋今日係精華版，由以往2個鐘改變成我哋1個鐘。所以如果睇緊我哋直播嘅朋友們咧，見到啱嘅心水，即刻 mark 低佢，喺今日之內去翻我哋嘅官方網站。冇錯。樓下見到我哋官方網站㗎啦，喺平台下低見到我哋直播間下低有我哋官方網站，入去搶購我哋嘅產品。因為今日我哋咧又係精選咗，今日真係精選咗10件產品俾你哋。我哋有意思喎，今次。係啊，因為我哋今年咧係德國孖人牌幾多年啊295年。哇！眨下眼，德國孖人牌已經係295年啦。咁295係一個咩概念咧？幾代人咯？都幾代啊。 295，我諗相信。全世界都冇乜邊啲品牌可以屹立咁多年㗎啦。德國孖人牌係其中一個喺廚具界上面可以有接近300年歷史嘅廚具品牌。點解佢得咧？好簡單嘅啫，廢話唔多講，質量好咯，服務好咯，信心俾得你哋夠高咯。呢幾樣嘢都係因為佢賴以繼續可以喺我哋世界上面每一個角落都賣得咁好嘅原因啦。咁要保持咁高嘅質素，當然要有好多叻嘅人去推介佢㗎啦嘛，所以今日我哋喺度咧就坐咗2個最叻嘅銷售員喺度啦，資深少少啦，資深少少啦，係啦。咁但係我哋要將啲產品咧發揮得淋漓盡致嘅話咧，除咗靠我哋嘅口才之外咧，件產品都好重要嘅。咁所以咧，我哋今日事不宜遲啦，先講一講我哋今日喺我哋官方網站買嘢有乜嘢着數優惠先。記住買滿1000蚊點樣啊？喺我哋官方付款咧，買滿1000蚊就免費送貨嘅。免費送貨，官方網站咩啊？平台下低睇緊直播就係我哋德國孖人牌嘅官方網站 www.swing.com.hk， 你可以直接入去呢個網站買我哋今日直接推介嘅產品俾你。當然裏邊亦有好多唔同其他嘅產品，你可以隨時選購嘅。因為我哋時間有限，介紹唔到咁多，但係我哋非常之多產品喺官方網站買嘅喎。同埋我成日都講，睇完唔明點用，唔知有咩好處，去翻我哋官方嘅 Facebook 留言俾我哋會好快解答得到你嘅問題嘅。所以絕對要留意我哋官方網站之餘，亦要留意我哋官方嘅 Facebook 或者 Instagram 啦。知唔知？我哋有好多唔同嘅資訊都會喺 Facebook 同 Instagram 咧定期同不定期發貨嘅喎。點解咧？定期其實就我哋可能日日都有啲 update， 不定期嘅話可能我哋會中咗啲 update 嘅。所以記住多啲留意我哋嘅社交媒體，自然會有驚喜。啱唔啱啊？芝芝？啱，冇錯。OK， 好啦，我哋今日除咗1000蚊免費送貨之外，我知道今日因為295週年，阿芝芝你特登喺個倉度揾咗啲嘢送俾我哋啲顧客喎。冇錯。咁嗱，頭先講啦，我哋買滿1000蚊，我哋喺官網結帳會有免費送貨之外咧，我哋有一個，我哋今日咧揾咗一個麻雀雖小五臟俱全嘅我哋德國孖人牌，趁晒呢個炎熱嘅夏日呢個炎熱嘅夏日真係好熱啊！因為我聽聞好似有好強嘅颱風喺周邊嚟緊，但係未必影響到香港啦。但係呢啲好熱嘅天氣會陪伴住我哋。冇錯。我哋要揾啲好清涼嘅顏色陪伴我嘅。喂，呢隻顏色清唔清涼啊？係清涼啦。呢隻
海水咁樣。海水好似海水湖水綠咁，係啊但係其實咧佢就好清涼冰涼嘅藍色嚟嘅。呢隻係咩咧？我哋德國孖人牌嘅指甲片。呢隻指甲片咧，其實之前我哋都有買過，係都送過嘅，但係反應太熱烈啦。但係呢隻產品嘅顏色咧，我哋第一次送啫喎，因為呢隻都好新嘅顏色嚟㗎嘛。冇錯。粉藍色嗱，呢個指甲片咧，我再講一次，今日買滿官方網站買任何產品滿1000蚊，我哋就會送一個，每張單計。係啦。每張單計。如果你買嘅產品係2000蚊嘅，分到單，記住分單，我就送2隻。第一件產品你超過2000蚊就冇辦法啦，我都係送1隻。咁記住喎，如果分到單，記住分單購買，唔好攞少我個禮物啊！咁呢個指甲片有咩特別咧？首先顏色夠靚啦，擺喺度舒服，同埋咧亦都適合年青一代、青春一代，又輕身擺手袋方便。冇錯啦，嗱佢指甲剪嘅位置咧可以360度轉㗎，隨便唔同角度咧都可以剪到手甲。OK， 另外後邊仲有個指甲銼，可以銼埋手甲，係咪好好先？平時咧剪完手甲驚起角嘅話咧，可以攞少少嘅地方銼埋隻手甲。OK， 好，咁我哋咧除咗呢個之外咧，呢個指甲片咧平時你驚唔見咧，如果擺喺屋企用咧，仲可以點啊？掛喺度嘅喎，係咪啊？我哋嘅同事咧，如果可以方便嘅話咧，可以 pan 埋少少俾個客人睇下個指甲片係點樣又得。係啦，我哋如果唔係，我哋又懟前少少俾你睇又得。OK， 好，咁啊記住喎，今日我哋有2個優惠喎。係。1000蚊就送貨啦。仲有咧？1000蚊再送指甲片。咁即係雙重優惠喎。冇錯。雙重即係咩啊？打孖嚟啦，即係孖住。孖人牌。孖住優惠俾你啦！記住買滿1000蚊免費送貨，買滿1000蚊送多隻指甲片。係。咁我哋今日優惠有唔少喎，有10個喎。喂，不如咁啦，第一件產品，芝芝由你開始介紹下，係我哋咩嘅王牌產品咧？同埋呢個王牌產品，好似我見到個價位咧都未出現過，好少好少。真係好少好少。係啦，即係你話20年前就有試過嘅。係啊。20年之後就真係冇啦。OK， 因為20年之前咧係275週年啊嘛。係啊。我記得嗰陣時呢把刀係賣275蚊嘅。但係呢20年裏邊咧，我哋1年都係，即係每年都漲價好多錢嘅。但係我哋從來冇做過呢個價啦。喂，真係要介紹下呢把咩先？我哋王牌產品。嗱，呢個就係我哋王牌嘅一個孖人牌嘅 Twin Polaris 系列。咁其實最主要嘅應該咁講，其實我哋喺亞洲人家庭咧，通常都會剁肉餅啊、斬下雞啊。咁其實呢一把刀咧，佢個優點就係佢手感非常之好嘅，同埋咧佢手柄呢個位置咧，其實就做咗一個人體工學設計嘅，所以當你拎上手嘅時候咧，手感係特別舒服、特別舒適嘅。咁好啦，咁另外佢有嗰個加厚嘅刀身設計啦，咁令到我哋喺斬雞嘅時候咧，會就會夠力好多嘅。好啦，咁呢個就再交俾 Peter 可以做一啲。咁快交俾我啊？係啦，點解咧？因為咧，我哋孖人牌嘅刀嘅講緊鋼材好啦，係咪？咁鋼材好最緊要係咩？鋒利。咁我哋有啲咩可以做俾大家睇到佢嘅鋒利咧？咁好啦。OK， 嗱，阿芝芝都講得好到位嘅，不過有3樣嘢我都想要重複話俾大家聽。首先呢把中式菜刀咧係特別版嚟嘅喎。係。呢個特別版咧，阿芝芝咧留翻俾我講，點解咧？佢好尊重我。呢把刀嗰個特別版嘅只係得香港有嘅啫。嗱，記住全世界買緊個 number 咧，你上網睇咧叫做30795180。呢把刀係叫做30794180。點解我哋會做香港特別版啊？因為我哋香港人好中意食雞嘅。冇錯，咁國內啲人都中意食雞啊。因為佢哋可能成隻手撕啊，冇錯，等等咁樣嘅。係啦，但係其實最主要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哋經過咧好多時嘅測試，因為我哋咧做買產品嘅時候咧，我哋都會試下件產品得唔得。我哋咧經過長年嘅測試，發覺咧原來佢攞嚟斬雞嘅普通菜刀咧，基本上唔係好夠力。咁所以我哋咧特別咧就加厚咗0.1 mm。嗱，你唔好睇少嗰0.1 mm 喎。嗰1 mm 咧承受嗰個斬骨嗰個力度咧，唔係0.1，加咗就1 mm，sorry 係1 mm。嗰個斬嗰個骨嘅力度咧就完全唔同咗，所以呢一把係香港特別版嘅 Twin Polaris 中式菜刀，全世界都冇，香港獨有，香港獨有，香港獨有。記住呢樣嘢係唔可以其他地方喺度。咁呢把菜刀咧斬雞、剁肉餅、切瓜菜、肉類完全冇問題㗎啦。我哋叫佢一把叫咩刀啊？平時我哋叫佢做文武刀。文武
雙邊刀，可以又切又得，又斬又得。嗱，呢把就係真真正正我哋德國孖人牌最好賣嘅文武刀。係。咁平時切斬兩樣講咗啦。嗱，一把刀成日啲客問我，喂，翻去用得未㗎？翻去用得㗎啦，好簡單。開咗風未㗎？翻去洗乾淨。洗刀小心啲嗱，同埋一把刀咧開咗風咧好簡單嘅啫，我哋好簡單係慢慢一次一次佢，嗱揸實佢輕輕一次，咁你就可以切到嗰個薄嗰個地方出嚟㗎啦，係咪？嗱呢啲靚嘅刀咧開晒風㗎啦，全部開晒風嘅，一刀就一片，一刀就一片，全部開晒風，所以你翻去就用得㗎啦，知唔知？呢、個就係德國孖人牌，所有刀具亦都全部開晒風，翻去切。攞水洗潔精洗乾淨就係用得㗎啦。OK， 但係記住喎，所有嘅文武刀我哋可以斬乜嘢咧？豬骨、牛骨係唔得嘅，只可以斬家禽、雞、鴨、鵝，有隻翼飛下嗰啲就得。係啊，咁魚骨得唔得？魚骨就我哋有另一款嘅刀具啦。係啦，其實魚骨都唔斬，因為魚骨咧其實好厚嘅。咁所以我哋呢把文武刀咧，記住係斬家禽。OK，咁同埋咧，佢個手柄設計咧係特別一個叫人體力學手柄，你揸上手咧握感係好舒服，令到你咧係唔會有攰、會有疲勞嘅感覺。咁呢把就係我哋嘅王牌系列 Train Paulus 7寸中式香港特別版菜刀。咁我哋講下佢喎，平時我哋賣緊899，百貨公司賣緊899，佢有優惠最多俾個8折你。講真嘅，嗱，而家我揸把刀係咪有啲殺氣咧？係咪啊？嚇，因為點解咧？我咁樣真係劈價落去俾你哋咁多位，我哋嘅德國孖人牌 fans，我哋今日話落今年幾多周年啊？今年係295週年，所以呢一把德國孖人牌，我哋經典嘅7寸中式菜刀，我哋原價899，今日我哋做翻個週年優惠價，今日賣價295蚊。你可以攞佢翻去㗎啦，295一把，話驚到把刀自己都跌啊！295蚊就係可以買到把我哋德國孖人牌香港特別版嘅中式文武刀翻屋企，好切得、斬得、剁得，冇錯，係咪？咁我想問啊，啲刀用耐咗會唔會鈍㗎？咁啊，一定有呢個機會嘅。咁鈍咗點算啊？鈍咗唔緊要，嗱，咁孖人牌咧，我哋好多產品嘅，關於磨刀嘅，有磨刀器、磨刀棒等等嘅。OK。需要買磨刀器、磨刀棒，就可以去翻我哋樓下嘅官方網站，我哋有好多唔同嘅配件產品，都可以提供磨刀嘅服務。嗱，刀用耐咗一定係會鈍嘅，不過德國孖人牌嘅刀嘅物料個鋼材係用冰點鋼製造，係一個特殊嘅不鏽鋼鋼材，佢歷久常新。但係用耐咗，始終都會有啲損耗嘅，咁我哋就要用翻一啲我哋嘅配套產品，同佢做翻一個打磨。平時你見到豬肉檔、牛檔，日日都會攞個磨刀棒去磨翻你把刀㗎嘛，佢把刀唔係唔靚㗎，都靚㗎，係咪先？但係點解佢會咁做咧？去保持把刀嘅鋒利。咁所以如果我哋想把刀歷久常新嘅話咧，都係需要攞翻我哋一啲嘅磨刀棒或者磨刀器 keep 住把刀鋒利嘅喎。啱唔啱啊？知我哋仲有一個服務俾大家嘅喎。孖人牌咧，我哋除咗產品質量非常好之外，我哋咧就會有一個特別嘅服務俾大家嘅，就係我哋嘅售後服務啦。點樣售後？因為啲售後服務嗱，頭先講啦，我哋當然我哋有磨刀器啊、磨刀棒啦。咁但係啲客人可能唔想自己磨，冇錯，或者唔識自己磨，唔緊要。咁我哋有呢個服務幫到大家。冇錯，當你唔識磨，或者唔知道點磨，或者唔想磨，唔緊要，可以上官方網站 Facebook 問我哋教你。又或者我哋喺香港咧，好多地方都有我哋嘅專櫃。同埋我哋有一個客戶服務中心，預約就得㗎啦。可以拎翻把刀翻上嚟，俾我哋幫你做打磨。不過打磨咧，我哋就酌情就會收翻啲有啲磨利嘅費用啦。冇錯，但係呢一個咧係好平嘅啫，咁大家唔需要擔心。但係你話拎到上嚟有問題，同我哋講，我哋一定會用最好嘅服務幫助你嘅。冇錯。OK，好，咁我哋今日再講一次我哋第一把嘅重點推介，德國孖人牌 Train Paulus 7寸香港特別版中式菜刀，用我哋最優質嘅不鏽鋼冰點鋼材製造。我哋原價899，今日優惠價，週年優惠價295蚊。295你可以攞去翻屋企，OK。但係你買呢把你要俾運費喎。唔緊要，以下落嚟我哋仲有9款產品。冇錯啦，嗱，我哋另外一款產品咧，我都成日都講㗎啦。我哋屋企咧，可能有啲人咧一把刀係唔夠。係啦。咁我哋要咩咧？哇！一套刀。呢頭問下你先，
頭先我哋咧咪講話咧，我哋德國孖人牌今年就295週年啦。冇錯。係啦，咁點解其實我哋要揀而家6月份啊7月份左右做我哋呢個直播先點解？我話俾你聽，我唔知就有啲意思呃你啦。咁不如咁啦，我哋話俾大家。冇錯啦，冇錯啦。點解？就係咁樣嘅。孖人牌咧，點解我哋有2個人咧？其實好簡單，我都快，我啲精簡啲咁講啦。其實主要就係孖人牌咧，我哋其實成立嘅年份就係1731年啦。係啦。6月13號。冇錯。咁所以咧，6月13號咧就係德國孖人牌嘅生日嘅大日子。冇錯啦。咁啊，雖然而家都7月啦，但係咧，我哋今日做直播，因為我哋上一次做直播咧就未有呢個優惠。係。嗱，點解咧？因為呢個優惠咧，我可以同大家講，我得翻20套嘅啫，賣晒就冇㗎啦。上次咧係賣剩嘅，賣晒就冇。大家真係要聽清楚呢個優惠咧，連我都瘋狂嘅。除咗頭先，因為有啲人咧話，我真係唔需要買咁多刀，我係買一把嚿咁啊頭先。但係其實咧，呢度絕對值得推介，就係呢排我哋咧最新嘅一個系列叫 Swing Now。係啦，嗱 Swing Now 呢套系列咧，唔好睇小佢，係一個成個刀座嘅設計嚟嘅，正正就適合一個家庭佢要嘅刀接近齊晒。冇錯，基本嘅需求都要。嗱，我哋呢套刀咧真係要講長少少，因為咧佢除咗頭先我哋講嗰把中式菜刀，嗱呢把中式菜刀冇特別加厚嘅，正常嘅，但係都一般咧係絕對夠用㗎啦。呢把7寸嘅中式菜刀 ，OK， 但係咧呢個咧就係有顏色嘅手柄咧，成個顏色點解咧？香港而家好多時咧都係一個叫開放式廚房，一啲嘅廚具都變成佢生活嘅一部分，所以我哋都希望咧為你哋嘅廚房加添色彩，所以我哋有啲顏色嘅廚具系列咧就因為咁樣而出現咗啦。好啦，咁我哋有中式菜刀啦個刀座，亦都有一把切肉嘅日式廚刀。OK， 嗱點解會有咁多刀咧？嗱，仲要講埋啦，另外一把細把嘅我哋叫做水果刀。嗱呢把水果刀好好嘅喎。圓頭嘅喎，見唔見到啊？圓頭嘅，好多時啲客咧見到尖頭會點啊？好驚吉親。嗱，我哋做咗把圓頭嘅水果刀。嗱，呢把水果刀佢有大概5寸長，切夏天西瓜非常好用，切橙好用，切蘋果好用，比一般嘅水果刀都好用。因為而家我哋一般嘅水果刀比較大個，咁所以咧細個嗰啲搣殼啦，簡單啲。但係有把水果刀大概5寸長咧。係最好用嘅。好啦，一套嚟到講，我哋今次咧係有3把廚刀。頭先我哋講過啦，有中式菜刀，我哋亦都有切肉刀，日式廚刀，係啦，亦都有把水果刀。咁仲有一樣嘢喎，最緊要咩啊？我哋做一把廚房鉸剪，一把拆得開、清潔得乾乾淨淨嘅廚房鉸剪。呢把廚房鉸剪可以剪到乜嘢啊？阿芝芝？嗱，呢個可以剪下啲肉類啊、蔬菜啊、雞胸、雞翼骨啊等等都可以嘅。好啦，其實呢把鉸剪好簡單嘅啫，擺翻埋佢，打開佢，拆開佢，套翻埋佢。嗱，佢有個握位嘅，收翻埋佢就係咁簡單。佢亦都係擺埋上個刀架上邊。嗱，裏邊嘅架撐我哋講晒啦，菜刀、切肉刀、水果刀、鉸剪。平時我哋啲刀座咧，好多時咧表面係木嘅，好容易會點啊？插到點啊？發毛啦，插到花。插晒花曬啦！嗱。記住喎，呢一個係全新嘅設計嚟嘅喎，2026年嘅最新刀座設計。佢表面用咗不鏽鋼去做個封面嘅表面，即係呢個表面封住。點解咧？就係防止你插刀落嘅時候咧，插到花晒啲木咧好肉酸，咁變咗咧唔靚。我頭先講過啦，而家好多時都係開放式廚房啊嘛。咁每件產品都係一件擺設，呢件擺設爛咗啦，唔好睇。所以我哋好細心地都配合埋呢一樣嘢，令到成件刀座好似嘅藝術品咁，知唔知啱唔啱？OK， 好啦，呢個刀座除咗咁多樣嘢之外咧，仲有一個功能，呢個功能你必須要講。頭先講咗啦。頭先講咗啦。係啦，咁啊請我哋講啦，如果有啲好多客人都會考慮到用得耐或者一段時間，啲刀需要磨啦。冇錯。咁當然啦，頭先我哋講啦，我哋喺下邊呢條 link 入到我哋官網，其實都有啲磨刀嘅產品嘅。冇錯。咁但係當然啦，我哋即係為咗方便一啲客人，可能即係新居入伙，或者可能想換廚具嘅時候，呢一套刀一套已經搞掂晒。點解咧？頭先我哋講咗，你咪話好靚咯，我哋啲冇錯啊，其實佢有乾坤嘅喎。係啊。個乾坤喺邊咧？就係原來咧，我哋每拉一次出嚟咧，佢咧裏邊咧嗱，我拆開少少啲嘢俾大家睇先，因為呢一個咧真係要拆出嚟俾大家先睇到。我要行高少少。嗱，我哋俾大家望一望，見唔見到裏邊咧
有兩塊片喺裏邊中間。係有個白色嘅 V 字形嘅每一個槽裏面。其實咧，佢裏邊咧每一個槽位擺刀咧，佢都有一個磨刀器喺裏邊嘅。咁呢個磨刀係一個陶瓷嘅磨刀片嚟嘅。咁呢個磨刀片咧做得好靚，佢每一次你擺落去同拉翻出嚟咧，佢都會做一個磨刀嘅效果。即係代表咩咧？你每一次切完嘢之後擺翻落去啦，再拉翻出嚟咧，佢都係磨緊一次刀。每磨一次刀，佢就歷久常新。咁呢個解決咗咩啊？就係平時我哋仲要買磨刀器嗰樣嘢啦。OK， 咁所以咧呢一個係我哋最新內有乾坤設計嘅德國孖人牌 Stringlau 嘅自磨刀咗系列。嗱，大刀磨到，細刀磨到，中刀磨到，鉸剪磨唔到。點解鉸剪磨唔到？鉸剪咧，因為咧佢個風口係單邊嘅，咁所以剪嘢嘅時候咧，磨鉸剪咧就係要個師傅磨。咁所以啦，俾個機會我哋得閒見下你啊嘛，冇錯，可以揾翻我哋師傅幫你磨就得㗎啦。所以所有顧客今日睇住我哋直播，記住，呢度德國孖人牌5件裝嘅自磨刀咗，只係剩翻20套。我哋平時賣緊3299，我哋今日哇頭先無啦啦講613做咩啫？6月13。嗱，我哋今日真係搶啦！呢套成套嘢我哋只限20套，優惠價我哋只係需要613蚊，係613蚊可以買到呢度全刀嘅廚刀套裝，純粹一個優惠價。上次我哋賣晒㗎啦，不過喺啱啱倉底揾到有20套出嚟，就優惠埋俾大家。自此之後唔會再賣咁平，肯定賣翻2000幾蚊㗎啦。最後一次機會，613蚊買5件嘅廚刀刀咗，每件100零蚊啫。嗱，記住而家即刻入我哋下呢條 link，德國孖人牌嘅官方網站網址 www.string.com.hk， 選購呢一個我哋德國孖人牌5件裝自磨刀咗系列，包括有中式菜刀，再俾大家睇一次中式菜刀。有我哋嘅日式嘅廚刀，生熟嘢可以分開2把刀用㗎啦，已經唔需要話食物會有交叉感染啦。仲有我哋一把圓頭嘅好好用嘅水果刀，包埋我哋一把最好用嘅拆得開嘅廚房鉸剪，唔使驚啲污糟嘢藏晒喺啲鉸位裏邊啊！屆時啊 ，OK， 連埋呢一個防刮花表面嘅不鏽鋼面嘅刀咗。全套連埋自帶嘅自磨刀咗，可以每一次磨到刀，成個刀嘅套裝，我哋今日再講一次，原價幾多錢啊？知唔知？3299。我哋今日優惠價613，因為慶祝我哋德國孖人牌295週年，6月13號生日，最後一個20套嘅。冇錯。嗱，睇啱好即刻買，賣完就冇㗎啦呢個優惠。見到有朋友想送套俾佢都好。大吉大利啊嘛，啱唔啱啊？嗱，個顏色橙橙地幾好，好喜慶咁樣，好喜慶啦，又好夏日啦，係咪先？我哋啲顏色全部齊晒夏日嘅，我愛夏日長㗎 ，OK 啊，所以我哋基本上中意夏天嘅，係咪？冬天凍啊嘛，絲絲縮縮。好，所以夏日優惠特別多，再加上德國孖人牌又生日，613成套廚刀套裝，你可以拎佢翻屋企，係嘛 ？OK， 好，事不宜遲，優惠有更加多。有1就有2嘅。哇！又有耳咩嚟㗎呢個？哇！呢個真係又係經典產品喎。我哋咧德國孖人牌嘅產品嘅旗下仲有一個好受人歡迎嘅品牌，叫做意大利嘅 Ballerini 廚具品牌。呢個廚具品牌咧喺我哋嘅專櫃裏邊咧，經常都係大熱嘅產品嚟。冇錯。咁啊，呢個意大利產品有咩特點咧？原裝意大利製造啦。其實咧好多時咧。呢啲咁嘅石鍋紋呢啲嘅廚具咧，市面上都好多，但係有好多咧都係大陸做㗎嚇。即係我唔係話人哋大陸做唔好，不過咧我哋呢個意大利嘅廚具品牌咧，成個系列嚟講咧，都係經過特別嘅設計，所以基本上我哋所有嘅廚具產品都係經過嚴格嘅規管，係嘛？OK， 好，呢個嚴格嘅規管有咩咧？就係保證個質量非常之安全，所以佢係不含乜嘢啊 ？PTF 不含 PFOA， 即係一啲致癌嘅物質，佢全部都唔係一個煮食過程當中出嚟嘅喎。因為點解咧？好多時啲熱結嘅產品咧，經過一段時間之後，就會釋放有毒嘅氣體，或者釋放有毒物，你咪見到啲嘢咧成日甩青㗎嘛，係冇錯，成日甩青咁你就唔好啦，一甩到咁你敢食啊？都好擔心㗎嘛，而家你好擔心㗎嘛，咁你擔心，咁你唔食要點啊？
唔食就再換個蓋咯。係咯，所以點解成日都冇最後一鑊啫？係啦。我哋經常都要買鑊啊嘛，但係所有靚嘅廚具都係歷久常新。好啦，首先我講講呢個 Ballerini 嘅24cm 深煎喎。深煎鍋係咩咧？適合一般2至3個人家庭咧，簡單煮嘢食，煎下牛扒啊，炒下餸啊。佢個高度咧都有大概6cm 高，係啦，有6cm高。咁仲要配埋有個蓋嘅。平時一般咧，歐洲嘅廚具好多時都唔跟蓋。但係我哋今次咧，我哋包埋蓋俾你。嗱呢個咧係一個深煎鍋，適合煎炒嘢嘅，2至3個人家庭用，啱唔啱啊？芝芝？最緊要除咗2至3個人用之外，即係你唔能夠唔係淨係煎嘢咁簡單，因為有一定嘅深度，可以炒嘢啊，或者簡單嘅炆煮，或者煎條魚去滾下湯都唔錯。好啊，咁啱喎，因為咧可能2個人咧嗰個食量嗰個份量都唔係太多，咁呢個可以做晒。咁同埋咧有2個特點啊，有2個特點。第一樣嘢咧，大家可以首先見佢個鍋底先。你見唔見咧？佢有啲好似煙花紋咁啊，好似散得好靚啊！呢個係一個特別嘅鍋底設計，將佢咩個熱能係點樣？好平均咁可以傳到成個鍋底裏面。好啦，佢唔單止只係用喺明火去平均喎，可以用喺電磁爐啦，甚至電陶爐。冇錯啦，只要個熱源喺中間發射出嚟嘅話咧，佢成個鍋底啊都可以平均發熱。所以我哋煎嘢食嘅時候咧，受熱嗰個表面會點啊？好均勻嘅。好平均，好均勻啦。所以你就唔使話啊，呢度有個窿啊，嗰度有個窿。嗱呢個咧就係意大利 Ballerini 廚具嘅首要嘅特點，呢個鍋底嘅設計嚟嘅。OK，第二樣嘢，我哋平日煎嘢食咧，好驚係咩啊？好驚有窿咯。好窿黐底啊！係啊。所以咧，意大利 Ballerini 有一個專利嘅設計係乜嘢咧？我哋有個叫聰明感溫點，見到手柄嘅位置呢度。係啦，點樣聰明感溫點啊？係啦，呢個聰明感溫點會點㗎？呢個聰明感溫點梗係好聰明啦，係咪？點法咧？點樣聰明咧就係咁嘅。嗱，因為其實而家煮嘢食就任何年齡層嘅都有機會啦。你話如果你話一個小朋友即係啱啱學煮嘢食，真係好難知道究竟夠唔夠熱啊？究竟開咩火啊？等等。咁首先咧，頭先阿 Peter 都講過啦，我哋鍋底有個散開嘅紋，令到溫度比較均勻之外咧，其實呢個聰明感溫點嘅優點就話俾你聽，你幾時落食物就比較好啦。因為你大家而家見到咧個顏色係綠色嘅，咁佢聰明感溫點嘅優點就話，因為市面上啲品牌咧可能喺個鍋底裡面咧有個顯示話俾大家聽幾時落食物嘅。咁但係你知道啦，有時你喺鍋底嘅時候，你未煮嘢食你就睇到。但係當你煮緊嘢食，究竟佢會唔會熱得滯啊？你根本已經有食物係遮住咗啦。冇錯。咁但係我哋呢個優點就係乜嘢？聰明感溫點就係，當我哋煮食嘅時候，咁我哋都教翻客人啦，就會你先加啲油入去先。咁我哋唔需要開好大火嘅，開到中火啊等等。咁而家咧，你會見到係綠色嘅呢一點。咁慢慢咧，佢會變色嘅，變咗咩色咧？佢就會由綠色慢慢變到紅色啦。OK，係啦。變紅色嘅時候，即係代表夠熱啦。代表有一定嘅溫度啦。咁呢個時候我哋可以加食物落去啊。咁就令到一啲可能唔係好識入廚嘅朋友，或者啲可能比較小朋友啦，想學入廚，都有一個方法可以令到佢啦。所以佢叫聰明感溫點。聰明。咁但係佢都係一個提示，就話當佢熱到一定嘅時間，可能煮一段時間，可能頭先講話滾下湯啊，或者燜下嘢啦。咁到咁上下時間咧，其實佢就會變咗一個好深嘅紅色嘅，即係偏深色嘅紅色。呢個時候就話俾大家聽，其實溫度就太高啦。咁呢個時候我哋可以將個火由中火收翻細少少。OK，咁即係咧，佢提示就係提示話俾你聽，點樣煎炒嘢食嘅時候咧，油溫唔會過高，唔會煎燶嘢，唔會黐底。當佢太熱嘅時候咧，提示你話俾你聽要收翻慢火，慳到能源。咁所以點解叫聰明感溫點咧？就係話因應唔同嘅溫度嘅時候，佢會提示你。因為平時你唔知㗎，唔通攞隻手去試下幾熱咩？好危險㗎嘛。所以我哋有啲配套話俾人聽。但係以往嘅廚具咧，可能就喺個鍋身裏邊，啲嘢食都遮住晒，鬼睇到咩？係咪先？嗱，手柄就唔同啦。手柄就俾你睇得一清二楚，又乾淨又清晰，完全唔需要擔心睇唔到啦。OK， 所以呢樣嘢係好緊要嘅。OK， 嗱，好啦，有聰明感溫點，就算唔識入廚嘅人都變大廚啦。冇錯。OK， 好啦，記住啦，呢一個24cm 嘅 Ballerini 深煎鍋，我哋原價平時幾多錢㗎？我哋其實淨係個鍋啊，未包個蓋啊，淨係個鍋幾錢？1399，淨係個鍋。OK。深煎鍋。1399，好啦。咁但係我哋今日咧有啲優惠。好多嘢送俾大家。嗱，首先我哋
Ballerini 佢自己都有出刀嘅。係嗱，我哋會送多把7寸嘅中式菜刀，因為我哋有啲客咧就，我想一次過簡單啲，有刀有刀，唔需要咁繁複。好啦，首先我哋送翻一把7寸長嘅 Napoli，大家如果有睇開波都知㗎啦，拿波里呢個地方，我哋今日送個 Napoli 嘅中式廚刀俾大家，送埋俾你嘅。再咁我哋煮嘢食一定要用咩啊？鑊鏟啦，我哋要用鑊鏟啦，我哋要用食物夾啦，因為點解啊？煎嘢食跟住炒嘢之後，有時啲嘢炒得唔靚嘅，想夾嘅。嗱，我哋有2支符合美國 FDA、歐盟嘅 LFGB 認證嘅安全直膠鑊鏟，所有安全證書攞晒嘅，放心，得個乜人牌？意大利 Ballerini、法國 Studo 乜嘢安全嘅食物認證攞齊嘅。你問我攞我都有嘅，不過大家可以放心，絕對有，因為安全係我哋做品牌首要有嘅嘢嚟嘅。好啦，我哋今次咧有2支直膠嘅鑊鏟同埋1支直膠嘅食物夾，跟埋呢個套裝俾你喎。嗱，你睇住喎，呢個咧中式鑊鏟嚟嘅喎，兜嘢食可以兜埋汁嘅，因為我哋中國人啊嘛。係窩窩地嘅呢個位置。窩窩地㗎嚇，平時嗰啲鑊鏟漏窿㗎，呢個我哋或者有太平啦啲。係啦，太平搞唔掂啊！嗱，呢一個中國人而設嘅直膠中式鑊鏟，個仔嘅就打 pat pat，OK， 唔係嘅話我哋煮餸俾佢食。好，第二樣嘢我哋有個好靚嘅食物夾。嗱，呢個食物夾咧，首先係咪同一般唔同啊？係。阿芝芝點解佢會好似翹嘴咁？冇錯啦，因為點解咧？好多時咧，你市面上買啲食物夾咪直嘅，係。好多時你夾咧啲食物已經跣翻嚟上冇錯啦，嗱，好似如果我哋咁咧，如果斜斜地擺落去咧，你可以攝到個食物底嗰度啊，鉗起佢，你明唔明啊？所以呢一個設計咧係專登設計成一個斜嘴，可以方便你夾起食物。我一諗起就夾起隻荷包蛋。係。啊，夾起塊牛扒，夾起塊午餐肉，因為點解咧？你唔會散晒啊嘛，夾好嘢啊，係咪？啊，咁嗱，呢個夾係非常非常之好用。咁我哋今日咧，跟埋個鑊鏟，跟埋把 Napoli 拿波利中式菜刀，送埋俾你。記住，仲有一樣好特別嘅嘢啦，我哋支持環保嘅，我哋唔用膠袋。咁我哋咧今日有一個意大利 Ballerini 專屬嘅麻布袋。呢個布袋非常非常之硬淨嘅，我哋今日送埋呢個布袋俾你，成套幾多樣嘢啊？1樣、2樣、3樣、4樣、5件嘢，原價2794蚊。咁我哋今日優惠價俾個價錢我啦，搭喺個袋度俾你哋睇。今日只係需要生日優惠價613蚊，可以攞晒全套翻去。613蚊攞晒全套翻去。嗱，全套係咩啊？再講一次啦，一個24cm 有聰明感溫點嘅深煎鍋，意大利製造，一把7寸長 Napoli 中式菜刀，切斬兩用，可以切嘢斬嘢都冇問題。加上阿芝芝手上2支直膠鑊鏟，一支中式嘅紅色嘅直膠鑊鏟，加埋一支特別嘅翹嘴設計嘅食物夾。再加埋呢個咁靚嘅布袋，原價2974蚊，2794蚊。今日優惠價，生日價錢613，成套攞翻屋企，抵唔抵？仲有個蓋俾埋。個蓋梗係要啦，冇蓋唔掂啦。我哋煎嘢食，中國人一定要有蓋冚。點解咧？如果你煎嘢食咧要收汁嘅話咧，你汁水多嘅話咧，打開蓋咁你煮嘢手。如果你想水多，你要冚住蓋。所以咧，中國人煮嘢食一定要有蓋嘅。冇錯。OK， 好啦，成套唔多講，本身2794，今日再講一次613蚊拎晒成套翻屋企。OK， 好，事不宜遲，我哋再去下一個產品啦。今日我哋下一個產品咧，哇，又係好特別嘅限量特別版。Peter，你週末應該都好多活動㗎喎。咁啊，唔好咁講，呢個活動咧，全香港嘅人咧，都比較中意嘅，亦都係一個好受歡迎嘅體育盛事嚟㗎嘛，啱唔啱啊？OK， 我哋睇下同大家分享下。呢個體育盛事咧就係香港最大嘅一個機構舉行嘅，就係賽馬活動啦。嗱，我哋就唔係鼓吹賽馬㗎嚇，但係咧的而且確賽馬咧係令到有好多人咧狂熱嘅，都好開心啊！開心啦，一個運動嚟嘅啫嚇，我哋小注怡情啦，大家成日都講。好啦，咁但係咧，今年係咩年咧？適逢我哋剛剛講嘅呢個機構係啦，冇錯啦，今年係馬年啊嘛，冇錯啦。咁所以咧，其實法國 Stude 我哋呢一個鑄鐵嘅廚具品牌咧，
亦都非常之緊張我哋呢個亞洲嘅市場，係所以佢其實今年咧出咗一個馬年特別版嘅鑄鐵鍋嘅喎。不過咧，我哋好少喺我哋嘅零售點售賣，係一般都喺網上上。點解？冇錯唔夠貨，我哋擺埋落去咧就唔夠貨。咁、嗯所以咧，今日都係有少量嘅貨拎出嚟優惠我哋今次睇我哋直播嘅顧客。冇錯。嗱，首先呢個鑄鐵煲咧，平時都係好受歡迎㗎啦。嗯，芝芝買鑄鐵煲就你係最有心得㗎啦。咁不如講下我哋呢一個係乜嘢鑄鐵煲先啦。好啦嗱，咁我哋就唔係一般鑄鐵煲啦。嗱，傳統嘅鐵煲咧，大家遇到啲咩問題？生鏽咯。冇錯啦。咁但係咧，大家而家見到裡面咧，呢個位置有黑色嘅位置咧，同埋外面有顏色嘅。當然外面有顏色做到即係上台好靚啦。咁其次就係內外咧，我哋做一個叫珐琅瓷，最主要就係保護翻我哋傳統鐵鍋唔會成日生鏽。哦，OK。係啦，容易打理好，但係你又唔好誤會喎，唔好諗住見到黑色就以為易潔鑊喎。係。因為易潔鑊嘅頭先都提及過啦，一般市面上牌子你都會好擔心，可能花咗會唔會有啲致癌物質等等啦。咁我哋其實呢個珐琅瓷純粹只係幫你保護個鐵唔生鏽。係。咁你令到你煮食嘅過程比較容易打理。OK。好啦，我見到佢咧頭先講啦，珐琅瓷啦，珐琅瓷係一個好硬淨嘅物質。係冇錯。我哋人嘅身體有冇咧？都應該有嘅。係啦，大家我諗睇緊直播嘅觀眾們都好聰明嘅，知道珐琅瓷係咩咧？就係、保護緊我哋牙齒上邊嘅一個物質嚟嘅喎。咁你諗下，你一生人出幾多次牙？2次。OK。咁乳齒係幾多歲脱落㗎？六七歲左右。我好似6、7歲開始冇㗎咯。咁你出嘅恆齒要用幾耐啊？用一世㗎啦。如果你有平均80歲命啦，用70幾年喎。好啦，一個物質可以保護你嘅牙齒70幾年，你每日食幾多餐啊？正常3餐。正常3餐啫，睇你都唔止3餐啦，係咪？而家少食咗少。少食嗱，我哋基本上一日3餐。好啦，嗰、個物料可以承受咗我哋人生70幾年，一年365日，每日最少3餐。不斷有酸有鹼有唔同嘅物，有個咬合力，哇！嗰、個物料硬唔硬淨啊？硬淨。所以其實珐琅真係一個非常硬淨嘅材質，所以法國嘅 Stup 鑄鐵鍋佢用咗一個咁靚嘅珐琅牆去保護個鑄鐵，令到個鑄鐵點啊唔會生鏽，歷久常新。呢、個就係珐琅瓷最緊要嘅好處。所以你要記住，一般珐琅瓷嘅鍋具嗱，我都唔講其他品牌，除講咗自己品牌，但係市面上有其他品牌，我相信好多人都知嘅，佢都係貴嘅喎。因為點解咧？喺法國米芝蓮嘅星級名廚90%啊！嗱，我唔係吹水，唔係講大話，你可以去 AI 查下。法國米芝蓮廚師大部分身邊都有一個鑄鐵鍋。嗰個鑄鐵鍋嘅品牌係邊個？嗱，我唔講，自己查。咁當然我話俾你點解咁講咧？肯定我知道係我哋自己嘅品牌法國 Stup 啦，因為呢個係叫做國寶啊。係冇錯。喺法國嚟講，佢係國寶級嘅廚具，所以每一個米芝蓮廚師自己身邊都有佢自己嘅法寶。呢、個就係佢哋嘅鑄鐵鍋。鑄鐵鍋越用越好用，越用越好，越用越靚嘅。冇錯啦。所以因為咧，好多人咧其實用鑄鐵鍋咧好長時間，要養鍋嘅。係養鍋其實係成日啲人聽到話養鍋養生我係聽得多啫。養鍋係乜嘢啊？養鍋其實就係話你喺煮嘅過程咧，其實咧你如果細心睇咧，其實佢表面係有啲粒粒突突嘅紋，其實就好似我哋皮膚咧嗰啲毛孔咁。冇錯。我哋每一日咧，一般人啦嚇，其實你早晚都會做一啲保養啊、護理嘅，搽啲面霜咁樣。冇錯。其實就等到我哋嘅表面其實就會比較柔潤啲、光滑啲。其實鑄鐵鍋一樣嘅，雖然佢做嗰個珐琅瓷咧，等佢唔會容易生鏽啦，咁但係其實佢表面嘅粒粒突突嘅地方咧，其實就係希望佢煮食嘅過程咧，吸收一部分油脂，其實就會越用越滑。冇錯啦，嗱、呢個就即係咧，佢毛孔咧，我哋好似皮膚一樣吸收水分，佢吸收咗油分落去咧，你洗佢，但係其實喺毛孔裏邊咧，一路咁養住嗰個表面，所以佢煮嘢食嘅時候咧，出嚟嘅食物嘅味道，或者你問佢黐唔黐底，放心，基本上都唔黐底嘅用鑄鐵鍋，非常耐用嘅。嗱，呢個就係鑄鐵鍋嗰個珐琅瓷同埋佢個物料嘅特點啦。咁同埋一樣嘢，珐琅瓷有一樣嘢好重要嘅，鑄鐵啊嘛，呢樣嘢係好重嘅。但係重係一件好事嚟嘅，因為點解咧？
我哋咧嗱，首先我唔講呢個特別嘅產品先，我講咗嗱，因為點解咧？好多客人咧對鑄鐵鍋咧識講識用，但係唔知個原因係點樣。其實咧，佢見唔見到咧上面有好多紋嘅？我哋鑄鐵鍋咧有兩款紋，一種咧叫做點點嘅，我哋叫自循環水珠磚嚟設計。呢、個我哋叫做 Chestera， 另外一個叫做 Tick Tick 嘅設計。其實兩個設計都有一個共同嘅特點，就係、當食物喺個煮嘢食嘅過程當中，佢哋嘅水分會向上升。但係向上升嘅時候咧，呢、個鑄鐵嘅廚具嘅表面咧個溫度係低嘅，所以水蒸氣遇冷會點啊？乾落啦，係變成水點。係啦，佢形成水點之後，就好似落雨嘅效好果。均勻咁落翻，咁其實咧第一樣嘢，佢食物嘅水分喺個煮食嘅過程途中係唔會流失，因為個蓋好重，水蒸氣冇辦法用力推高佢。係但係一般嗰啲廚具咧，可能會滾瀉，你自己成日要滾瀉啊嘛。因為點解啊？佢嘅力好高，因為嗰個蓋本身輕，但係鑄鐵嘅蓋咧就好重啦。咁所以咧，再加上佢頭先我哋講有一個叫水點嘅設計咧，啲水蒸氣向上升咧，佢就會凝聚咗變翻雨落翻落去，所以佢長時間唔會流失水。冇錯，所以我哋煲老火湯啊、燜嘢啊，個效果咧原汁原味，絕對冇營養流失，呢樣係最緊要嘅。同埋佢傳熱先至好快好均勻。鐵一定快啦。係啦，所以基本上咧用呢啲煲咧唔使好大火嘅。冇錯。頭先我哋教之前咧咪講 Ballerini 嘅，咪話煤氣爐、電磁爐都啱用嘅。咁其實你知唔知 Stoup 咧？除咗煤氣爐、電磁爐之外，仲有啲咩爐可以用咧？麥當勞。冇錯，麥當勞就見到差唔多紅色嘅嘢。OK。係啦，咁其實咧，因為頭先講過啦，其實 Stoup 咧係法國一啲屬於國寶級嘅廚具。係。咁其實你知啦，法國人最享受㗎啦，係咪先？咁好啦，咁佢除咗一般我哋爐灶上面可以用之外咧，其實呢個煲嘅特點就係煲連蓋同埋呢個手柄。入到焗爐。冇錯啦。出得廳堂，入得廚房，出得廳。嗱，外國人咧，大部分都有焗爐。係。點解咧？佢焗嗰個唔知你有冇聽過嗰個叫 crème 嗰啲，即係嗰啲法式燉蛋。冇錯。其實咧，佢全部用好細個10 cm 嗰啲焗出嚟。不過我哋今日呢度冇買，但係官方網站我哋絕對有嘅。其實好多人都識㗎啦。好啦，咁所以我想話俾大家聽，鑄鐵嘅廚具燜燉烤焗。煎炒煮炸，樣樣得，好似你一樣。係入得廚房係咪？出得廳堂，跟住嗰句就講啦。OK， 好，總之萬般俱備，法國 Stoup 鑄鐵鍋樣樣都做得。好啦，做得咁好，嗱呢一個咧我哋叫法式嘅系列啦，法式燉鍋。法式燉鍋咧就係深深地啦，深嘅，同埋圓底嘅。平時係啦，平時我哋係直身㗎嘛，我哋嗰啲叫 coco， 冇記錯 coco。但係呢一個咧係叫法式燉鍋，冇錯，係啦，咁佢係比較深，燜燉嘅一流，啱晒我哋香港人用嘅。再加上佢係一個 Chestera 嘅鍋蓋設計，同埋頭先講咗咁耐啦，我哋成日講馬喎，點解？冇錯，因為呢一個係馬年特別版，見唔見到上面有個馬形啊？熒光幕可能見得唔係好清楚，有少少反光係咪啊？但係見唔見到個馬嘅形狀啊？紅馬話俾你聽，今年咧仲有幾次賽馬，買咗呢隻鑄鐵煲咧。擺銀紙落去就得㗎啦 ，OK？因為點解咧？要記住上面有個金色嘅鍋蓋，上面唔知睇唔睇到寫住咩？3個字我覺得好啱你，叫做馬上發。馬上發有埋個紅色鴻運當頭，意頭十足，係咪應該即刻買翻個咧？冇錯。幫我依家留起一個，我即刻買一個。除咗我哋講話呢個馬上發之外，係佢一個好有寓意嘅。又話明今年馬年啊嘛，我哋除咗馬上發，梗係要搞啲花神嘢嘅，冇錯，所以噔，我哋預咗一個好特別嘅碼頭特別版嘅，我哋叫做把手，冇錯，送埋俾大家。嗱，呢個把手咧襯翻嘅喎，唔好以為佢係銀色喎，我哋梗係要送翻金馬俾你啦，金馬啊嘛，係咪？我哋金馬樣樣好運一齊嚟，咁嗱，其實就可以換上去，咁就可以將馬上發收起。點解咧？馬上把收起咗係點啊？你即刻袋咗啦嘛嗱，換個手柄咧，把手咧好容易嘅啫。撳住下低粒螺絲，咁我哋將原有嗰個把手咧就可以好容易掹咗出嚟。芝芝幫我揸住佢，咁我哋咧就可以將佢套上去，咁一路咁扭。其實扭上去咧都係撳實下低粒螺絲，佢就好容易扭落去啦。咁當然啦，你屋企嘅想安全啲嘅，咁梗係攞螺絲批啦。嗱，換咗之後，隻馬對住個 Stoup 嘅。係咪啊？成個金碼頭嘅 Stoup
呈現俾你啦。OK， 咁呢個擺出嚟喺屋企度煮嘢食，燜完嘢擺出嚟呈現到客人面前，哇！幾咁大方得，又有氣派，馬金碼頭喎，係咪先？啲人話哇喺邊度買㗎？特別版咯，德國孖人牌官方網站指定限定295週年直播優惠，只限一次，數量非常之少。我哋平時呢個鑄鐵鍋馬年特別版賣緊幾多錢㗎？呢個我哋平日賣緊6299。哇，6299冇人買咁貴。不過我知道曾經有人買過，真係粉絲一定會買嘅。點解咧？佢哋覺得好抵。嗱，我哋真係得一次嘅啫，因為我哋係生日優惠，啱啱295週年，我哋做一次優惠，得幾隻？我哋得，表俾我睇下幾隻？係呢度。啊，呢個表，哦，7隻，賣晒冇㗎啦，7隻。嗱，我哋今日嘅優惠價，話明佢都係意頭啊嘛，馬上發，我哋攞翻個意頭啦。今日優惠價呢個鑄鐵煲，唔知睇咩到啦？睇咩到啊？2188，送多個馬型嘅把手俾你。冇錯。2188馬上發，馬上發就非常發，發到豬頭咁樣就最好啦。OK， 出年唔知咩年咧？出年唔知咩年咧？唔知係咪豬年咧？啊，我唔記得咗啦嚇，因為我啲學識比較淺薄。出年可能有隻豬俾你嘅，係咪？嚇，有豬有馬係咪啊？嚇 ，OK， 嗱，記住啦，今日我哋直播優惠價原價6299，今日直播優惠價得7隻，2188，馬上發。OK， 馬上發嘅把手加送金馬把手，全套2188，樓下網站即刻入去，即刻撳，即刻買。1000蚊免費送貨，送埋隻5臟俱全夏日冰涼指甲鉗，成個攞翻屋企。OK， 好唔好？哇！呢4個重點產品介紹完之後咧，我覺得好豐富。我相信好多客都買咗㗎啦。咁但係當然啦，我哋有唔同嘅優惠產品適合唔同嘅顧客㗎嘛。喂，我哋今日除咗呢幾樣之外，仲有乜嘢啊？我哋仲有一啲頭先講啦，我哋有啲單一把嘅刀，亦都有一啲套裝嘅刀。冇錯。好啦。咁我哋而家落嚟咧，就係一個。喂，嗱呢一套咧實用性啦，實用強啦。咁我哋頭先講過好多刀嘅套裝啦，有中式菜刀啊，有成套刀嘅套裝啦。咁但係咧，其實我哋咧好多唔同嘅顧客群嘅。首先第一樣嘅咧，佢哋咧就話喂做砧板嘅，切嘢要咩啊？砧板。切嘢冇砧板切唔到嘢啊？雙刀啊！我就覺得冇砧板根本切唔到嘢添啦，唔通你攞手箭住切咩啊？知啱啱？所以德國乜人牌嘅砧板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點解咧？我哋嘅砧板係用竹製造嘅。冇錯。竹有咩好處咧？抗菌防霉啦，只要擺得好嘅話，佢係唔會有發毛嘅。好啦，呢個竹砧板我哋叫做中等嘅 size 啦，叫做中size。佢嘅 size 咧好似咩咧？我攞張大概嘅 A4 紙啦，佢俾張 A4 紙就大少少，咁大家可以知道佢嘅 size 啦。OK， 大少少，因為點解咧？一般嘅家庭咧最中意用呢個我哋叫做 medium size 中 size 嚟去做嘅。OK， 咁呢個砧板咧唔使擔心就係切嘢喎，佢有一定嘅厚度，見唔見到啊？可以切斬兩用都得，冇錯，切斬兩用都得。OK， 咁呢個竹砧板咧，我哋經常都非常好賣嘅。OK， 咁我哋呢個竹砧板咧，仲有咩咧？佢有條水分嘅坑紋位嘅，係啦，等你切嘢嘅時候咧，啲汁咧就會流到成個你嘅灶面咧都係水，可以隔住喺度。咁啊乾淨衞生啦，因為點解咧？流到周圍都係會跣噶嘛。咁嚟咧呢個可以做埋俾你啦。咁平時咧兩邊都可以用得到嘅。嗱，後邊就有張招紙喺度啦，後邊就平面嘅，前邊就有坑紋位，兩邊都可以用得。生熟嘢你可以分開用都得。不過我建議咧都係分兩塊砧板好啲，因為點解咧？食物交叉感染咧就會有細菌啊。OK， 好啦，呢個砧板我哋喺今次嘅套裝裏邊，佢係主要嘅一環一員啦。OK， 好，呢塊砧板 OK 好。咁另外咧，有啲客人講，我真係愛唔到咁多刀喎，係咪？咁點算啊？我哋有啲簡單啲嘅組合俾大家嘅。冇錯啦。一般我哋平時咧真係唔需要切好多樣嘢嘅喎，真係喎，阿 Peter，我真係好少切嘢嘅啫喎。但係屋企冇把刀唔得㗎嘛，係咪？防身都要啦。德國乜人牌防身刀。冇錯。OK， 咁我哋咧廚房咧都要有啲廚刀嘅。咁嗱，
我就介紹一個輕便版俾大家。咁呢個輕便版就係咩咧？有一把細把嘅切肉刀，加把水果刀。嗱，水果個個都要食㗎啦，切水果批皮樣咁又可以分翻生熟食咩？係啦，咁平時你話，我唔會剁肉餅咁複雜㗎啦，都唔會斬雞啦，乜都唔會㗎，純粹切下嘢嘅啫。可能我哋個 vegetarian 咧，一個素食者咧，咁呢啲咪好啱咯，啱唔啱啊？咁所以一大一細嘅水果切肉刀加水果刀，連埋塊砧板，我哋一個3件套嘅套裝。我哋今日都有個優惠價帶翻俾顧客喎，一個簡單入門嘅德國媽人。先講一講佢有個價錢俾大家聽先。原價咧2097蚊，係2097蚊。平時我哋都會有做特價嘅咁樣買，但係絕對就唔會做到今日我哋喺我哋嘅官方直播平台買到咁優惠啦。嗱，我哋今日嘅優惠價同我哋今年嘅生日週年紀念一樣，今日都係做緊295蚊一套。一個砧板加2把 String Out 綠色嘅系列，我哋呢個綠色嘅系列咧，我哋叫做 Lime 青檸系列。因為頭先我哋介紹嗰啲咧係屬於比較鮮色少少嘅，因為有啲人咧就中意啲比較綠化嘅顏色啦，舒服啊嘛。我哋成日都話，平時我哋攰嘅話睇啲綠色嘅會舒服啲。所以德國媽人牌咧都唔係淨係得一隻色嘅，我哋係顏色多元化，冇錯，指甲片好多色嘅，我哋廚具都有好多唔同嘅顏色，所以我哋今日咧喺簡單簡易套裝嚟講咧，我哋帶嚟呢個 Lime 呢個青檸綠色俾大家。嗱，記住啦，呢個廚刀嘅套裝優惠價，一塊砧板加2個廚師刀，一個廚師刀，一個水果刀，全套原價2097，今日直播優惠價295蚊，295蚊可以一套3件拎翻屋企㗎啦。記住。入我哋而家直播網站樓下嘅網址 www.string.com.hk 入去即刻買就得㗎啦。係啦。好，除咗呢度咁好嘅產品之外，我哋仲有咩可以推介俾我哋顧客啊？一不離二，就2不離3啦。好啦，又有啲顧客會同我講喎，Peter，我真係唔想買啲咁 sharp 顏色嘅，因為點解咧？我個人咧就中意啲踏實少少。係。咁同埋咧，我又真係砧板有啦。所以我哋成日都有唔同嘅組合㗎嘛。好啦，今次咧我就帶嚟另外一個組合俾你啦。呢個組合係咩咧？都係我哋經常用嘅日式廚刀，加一把廚房鉸剪。嗱，呢個廚房鉸剪又有唔同啦，同頭先嗰把，佢又多咗個特點喎。佢有個咩啊？鉸剪套。點解咧？我哋成日話喺屋企咧冇個套咧危險。係啦。所以我哋呢個新嘅設計咧就加埋呢個鉸剪套。呢個鉸剪套得意嘅喎，唔知睇唔睇到啦？嗱，我哋上面有花枝，有個魚，有個禮物，就話俾你聽咧，佢剪啲硬嘅嘢又得，軟嘅嘢又得，佢一個多功能嘅剪刀，多功能嘅。嗱，呢把剪刀有刀套之餘咧，頭先我講過啦，而家我哋嘅剪咧，鉸剪全部係可以咩啊？打開拆開，可以拆開洗㗎，乾淨衞生，唔會藏細菌。呢樣我哋係最緊要嘅，所以好簡單，擺翻上一鎖，連埋個刀套擺翻落去。好啦，呢套咧就我哋叫做頭先就馬上發啦。係。發咗之後就要有咩啊？要咩？嗱，你唔知啦。馬上嚟。唔係，發咗之後一個人咧有利之後要咩咧？有名㗎嘛。係。有刀有剪就有頭有面咯喎，係咪啊？有刀有剪就有頭有面。OK，咁所以咧買一把刀剪又有發又有面，係啦。實用啊嘛！呢個我哋經典系列紅點 Train Red Point 系列，呢個 Red Point 系列都係我哋最經典、最傳統嘅紅色系列。OK，好啦，咁呢個套裝之外咧，我哋今日咧頭先有切肉刀啦，但係我哋成日都話啦，水果刀係，因為我哋食水果健康啊嘛，身體，即係有頭有面又發咗啖啦，冇健康得唔得啊？梗係唔得啦！所以我哋成日都話咧，我哋照顧係好周全。德國媽人牌2個人。其實佢有4隻手嘅，係啊，知唔知啊？冇錯。所以咧，佢多方面都照顧得你非常之淋漓盡致嘅，你知唔知啊？所以咧，你一定要好好咁照顧個品牌啊！你明唔明啊？好啦，我哋今次咧加多2把水果刀俾你。呢把水果刀由我入職開始都一直咁好賣㗎啦。我仲記得佢個 number，不過講 number 冇人識啫。呢把圓頭鋸齒刀切咩啊？唔好以為淨係切水果，切水果有一類型嘅水果特別好用嘅，皮薄多汁嘅。冇錯，阿芝真係叻啊！真係皮薄多汁。除咗呢樣嘢之外，切一樣嘢都好好用喎。
切麵包，冇錯，因為啲麵包如果硬嘅話咧，你一切落去會點啊？壓扁晒佢，冇錯啦，但係有鋸齒有咩好處啊？前後拉腳，前後拉動令到佢個麵包保持圓形，唔會變形啊！知唔知？一個人會變形會點啊？過唔到海關㗎，你知唔知道啊？過唔到海關好麻煩，因為而家我啱啱咁喺其他地方嚟，而家全部面容變色㗎啦。喂，真係講下嘅，即係保持笑容過關咧係好快，你唔好揦口揦面過關。我琴日過關咧，你笑下個海關關員同我講，佢過快啲喎，真係好笑喎。好啦，咁咧我哋有把水果刀啦，仲有把批皮刀，咁兩把最健康嘅常用嘅水果刀都跟埋俾你，一套有幾多件啊？一套4件，嗱，一套4件，即係我哋有傳統嘅 trim point 嘅切肉刀，一把拆得開有套嘅廚房剪，再加埋2把經典版嘅水果刀系列。我哋呢套原價幾多錢啊？呢套原價1218蚊，今日都係驚喜，哇！黐到好實，係驚喜直播價都係我哋今年295週年嘅優惠價，295蚊可以攞晒一套4件翻去 ，OK， 好冇？都係即刻落我哋樓下嘅網站 www.sling.com.hk 入去我哋網站買我哋嘅產品，買滿1000蚊免費送貨，加送埋，我嗰隻咧係擲住咗嘅冰涼冰極指甲鉗，OK，一套送埋俾你，OK， 好啦，除咗呢個之外，我哋仲有幾個特別優惠送俾顧客嘅喎，係咪啊？頭先咧我哋就講咗啲乜嘢，講啲刀具啊，係因為我啦，哋成日用，咁有刀，咁都要有啲嘢先可以煮到嘢。咪切完嘢係點咧？唔通生食咩？係啦，咁我哋咧就介紹一個嗱，好啦，我哋咧成日都講啦，頭先我哋講好多橙色啊、紅色嘅嘢啊嘛，我哋咧今我哋咧都好崇尚呢個大自然，係咪？所以我哋今日咧帶嚟另外咧有4件嘅廚具，係方便咩咧？啲顧客咧其實佢就唔想買成套啦，想獨立一件買好多客人都話我聽，喂，一套太多啊 Peter， 我屋企咧一屋都係煲嘅，但係咧我想揾個好啲嘅，咁我哋咧今日咧喺唔同顏色、唔同範疇，帶咗唔同嘅單獨嘅廚具俾我哋嘅顧客喎，希望我哋直播顧客滿意我哋今日嘅安排啦。因為點解咧？我哋希望每一個顧客都買到佢心儀嘅產品，係啦。咁我估計今日嘅顧客其中一個咧都係我哋嘅老闆嚟，我相信我哋老闆咧都睇緊我哋直播，希望我老闆咧都可以係直接有個網站買翻啲產品啦，都要支持係咪支持我哋噶嘛？係咪先？嗱，當然除咗老闆之外，我哋嘅老闆係真正嘅顧客啊嘛，係咪先？我哋有好多好多老闆，每一個顧客都係我哋真正嘅老闆，我哋都要提供最優質嘅服務。係冇錯，係咪？即係如果我哋公司有啲同事咧，包括啲總經理喺度咧，都應該支持下我哋啊嘛。即刻點入去我哋嘅網站買下嘢啦，啱唔啱啊？OK，好，咁我哋再講下我哋今日餘下嘅幾件廚具產品啦。首先第一樣嘢就係呢個同樣一個24cm 心煎鍋。嗱，頭先咧我哋都唔會唔講嘅，我哋之前有一個意大利 ballerina 都係24cm 嘅心煎鍋，但係呢個稍有唔同嘅。呢一個咧個物料咧係一個亦都係不含PFOA 嘅塗層嚟嘅，咁但係呢個就德國孖人牌嘅24cm，有冇蓋啊？呢個就冇蓋嘅心煎鍋，因為點解啲客就唔要用蓋？咁我又想平啲，唔愛蓋。但係咧，我又跟翻個鏟俾佢喎，係咪先？嗱，咁啊呢個簡單煮嘢食啦，係咪啊？咁啊呢個簡單啲，同埋但係有一樣嘢要留意喎。以往咧，我哋啲鍋邊咧，我唔知道睇唔睇得到，個鍋邊咧係唔係平到係凹入去喎？射入去嘅點解咧？當你倒嘢食出嚟嘅時候咧，佢唔會漏到呢邊咧會有污糟嘢。呢一個叫防滴漏設計，係啦，出嚟好好，係咪？即係我都係跟你學㗎，知？唔係。即係你唔教我都唔識，真係所以咧，嗱呢個係好緊要嘅。嗱，同埋咧好多溫馨嘅提示㗎。佢話因為呢一個叫做 Duoslice Ultra 嘅一個塗層，我哋一個最新嘅德國孖人牌專利嘅物料設計啦。咁所以咧佢係唔會黐底，適用嘅話唔黐底。點樣為之適用？好簡單，同我哋頭先 ballerina 嘅原理一樣咧，其實大家都係唔需要話太大火煮食嘅，冇錯啦，用。係啦，但係提醒下，嗱呢度有個貼紙係貼咗落去嘅。嗱呢個貼紙咧，只要你用心望落去個鍋具度咧，你係會望得到嘅。記住望一望佢喎，洗一洗佢喎。如果唔係咧，一翻去洗都唔使就煎咗去，用晒啲膠就大件事啦。嗱呢個溫馨提示俾你 ，OK？咁嗱呢一個嘅手柄設計咧，亦都好特別嘅，因為佢都係一個人體力學嘅手柄。你揸上手嘅時候咧，通常你揸鑊咧
我都可以話俾大家聽，通常點揸唔會咁揸嘅你係咪啊？你咁揸好辛苦。通常係點啊？你手會咁樣揸實咗之後咧，隻手只係向上面推。嗱，其實呢度咧正就係我想話俾你聽，呢個係一個好窩心嘅指撐嘅設計。等你推手指上去嗰時候咧，啱啱推實咗咧，你隻窩咧係會揸得好實，係完全唔會覺得係攰同辛苦，同埋你可以運用得佢好自如。但係你咁樣揸咧，你就會揈得好辛苦。你揸住佢咁樣就會好穩陣。冇錯。包括你係咩咧？如果你炒嘢食嘅時候咧，你中意拋鑊啊咁樣炒嘅話咧，都可以做得好好㗎。握得好穩啊！握得好穩，因為點解個鍋具一定要握緊舒服？如果握緊唔舒服嘅話咧，你唔會用。越唔會想用佢，明唔明白？係。好啦，咁呢一個咧，特別為一啲咧唔需要蓋又簡單廚具嘅客戶而設嘅。呢一個咧叫做 Springer Pro 24cm 不連蓋，我哋叫做青檸綠，係咪啊？呢個係薄荷綠。薄荷綠。薄荷綠。嗱，頭先我哋都具有青檸綠，但係我哋今日咧夏日要 fresh 嘅。好 fresh，我要有薄荷。薄荷面啊嘛，面就好爽嘅，好涼嘅係啦。而家大家想試下涼嘅感覺嘅話，可以即刻落去買個薄荷嘅香口膠都得嘅，你可以感受冰涼嘅感覺。OK， 好，咁我哋冰涼嘅呢一個薄荷綠呢個24cm嘅廚具，連埋支鑊鏟，直膠㗎，咬都唔會斷㗎，直膠㗎，好硬淨嚇，好硬淨，方便你煎炒，都係有兜兜位為中國人而設嘅一個細嘅中式鑊鏟。成套原價1699，今日我哋優惠價348，你可以攞呢一隻咁好用嘅 Stringout 薄荷綠24cm 中式嘅煎炒鍋連鑊鏟拎翻屋企。OK， 好，事不宜遲，時間有限，我哋今日推另外一款啦，都係因為點解咧？有啲客人話：我一隻鑊又唔夠，或者我想買隻大隻啲又點咧？同樣都係 Duracell 嘅系列，都係薄荷綠嘅系列，都係深煎喎，都係深煎鍋，不過大隻啲。冇錯。呢個有幾大啊？呢個28cm。28cm，頭先講嘅就已經講晒㗎。只不過佢嘅 size 大咗，同埋多咗個玻璃蓋，多咗個蓋。因為點解咧？你大隻嘅話咧，炒嘢就要冚蓋啦。點解咧？細嘅可能煎下嘢就未必要冚蓋，但係大嘅就要冚蓋。所以咧，呢個大嘅28cm係跟埋個蓋俾你，同樣。我哋唔孤寒嘅，都係跟埋支鑊鏟俾你。呢支鑊鏟同樣都係煎炒嘢，同頭先嗰隻一樣有深度。OK， 一模一樣。記住，唔好愛嚟打小朋友啊，好痛㗎。OK， 好啦，呢一個之前我哋原價2199，今日直播優惠價488，你可以攞埋佢翻屋企。如果你要用細嘅，喺下低攞翻隻細俾你。呢個就細嘅，跟一支鑊鏟，唔連鍋蓋24cm。呢個係大嘅28cm，連埋鍋蓋，有埋鑊鏟跟埋俾你。兩個細嘅348，大嘅連鍋蓋488，兩個買晒都唔使900蚊，唔使800蚊要多。係啦，咁兩個買晒最好，又大又細，屋企嘅廚具齊晒。呢個亦都係最新嘅薄荷綠系列。冇錯。OK， 好，呢兩件產品誠心推介俾我哋。而家睇緊係直播嘅顧客，因為有啲客咧真係唔想買太大套，買兩件啱用就得㗎啦。OK， 好，同埋佢有色彩咪算。冇錯。好，頭先嗰個色彩啦。事不宜遲啦，我哋講完深煎鍋，不如咁啦，我哋跳一跳啦，因為有啲客可能想炒下嘢，即係深啲啦。OK， 咁我哋講緊有兩個嘅，呢個我哋可以一齊講，即係點解咧？佢都係單獨系列。頭先我哋講過啦，我哋有薄荷綠系列啊嘛，薄荷綠就。好 fresh 好 fresh 啦，咁通常咧中意綠色嘅人咧就唔會中意紅色嘅，都唔一定嘅。通常 colourful 啲啦。咁但係我哋廚房有好多唔同嘅擺設㗎嘛。好啦，我哋照顧唔同顏色嘅顧客嘅需要啦，係咪？所以我哋今次咧一樣係 Duracell 嘅 Ultra Series 嚟㗎。係啊，冇錯。同一個物料，同一個手柄設計，顏色唔同啊！所有嘅嘢同我講緊嘅一樣，煎炒煮炸都冇問題嘅。OK， 同樣設計都係內鍋，係向內鍋壁設計嘅。倒水嘅時候唔會流口水。OK， 所有嘅鍋底可以直接上到電磁爐、明火，咩爐都上得㗎啦。OK， 基本上屋企一應嘅廚具都用得到㗎，唔可以入焗爐，係咪啊？係，冇錯。冇錯，唔可以入焗爐，記住。好，咁我哋咧呢度一套有兩個嘅產品，就先介紹一個呢個懶人必備煮公仔麵。18cm 煲仔。18cm 單臂煲。非常之好用
市面上單柄煲係最好買嘅其中一件產品嚟嘅廚具。佢點解咧？方便你煮麵或者煲湯，或者有時你真係一個人想爆炒。冇錯啦，或者自己一個人食打邊爐。你要記住，出去食一人火鍋個煲都咁大個嘅啫。咁你就只不過佢有個柄啫嘛，有個柄好似方便你拎出嚟嘛。OK，係咪先？喺出邊你就要意識緊要雙耳啫，屋企就要方便嘅啦嘛。方便咪單柄咯。OK，所以你就可以有一個咁好用、多用途嘅18cm嘅單柄咯。懶人必備啦。咁呢一個平時咧，嗱記住喎，同樣佢都係一個紙撐喺度，你揸住係好舒服㗎。呢一個咧，佢個顏色咧就係我哋要做呢個石榴紅色，冇錯啦。呢個另一個顏色嘅系列介紹俾你啦。咁我哋有薄荷綠，就有石榴紅，紅綠綠就唔係馬騮衣服啊，紅綠綠增添你嘅屋企更加多嘅色彩系列。OK， 沉悶嘅屋企係需要為廚具加添色彩嘅，所以德國孖人牌亦都喺呢一方面做得非常之仔細。所以我哋有色彩嘅系列係你優先嘅選擇。好啦，咁我哋呢個單柄嘅鍋，我哋平時賣緊1399㗎嘛。咁我哋今日優惠價幾多？直播優惠價，我哋阿芝芝話俾大家聽，即係需要248蚊，2細8就可以攞一個石榴紅嘅18cm Stringlite Ultra Durastyle Ultra 嘅套裝，係啦嘅廚具嘅塗層啦。嗱呢個讀得唔好。即係預備要好啲，但係呢個塗層係歷久常新，基本上唔蝕底㗎啦。冇錯。好啦，呢個原價1399，今日直播優惠價248蚊，跟唔跟個蓋啊？連埋蓋嘅。連埋你個蓋，連埋個蓋，有冇鑊鏟啊？呢個就冇啦。點解佢冇鑊鏟？因為佢本身係個煲仔嚟嘅。煲就嗱，如果你需要個鏟唔緊要，你可以選購埋我哋剛剛24cm或者28cm，佢裏面就包埋個鏟啦。冇錯，又或者去翻我哋官方網站 www.string.com.hk， 裏面有好多唔同配件產品嘅，你亦都可以選購湯鍋嘅。我哋亦都有好多唔同單件產品係任君選擇，我哋產品非常之多。唔好淨係睇優惠產品，去我哋睇我哋好多特別嘅產品。好，再講一次，我哋今次呢個單柄煲原價1399，今日直播優惠價248蚊。好，最後時間有限，我哋推介最後我哋另外一件，亦都係最多人買嘅。通常我哋一家人食飯咧，個鑊好緊要。冇錯。咁成日都話點解冇鑊啊？嗱，呢個咧真係啦，最後一鑊。呢個鑊非常好用，30cm 闊度，方便你咩咧？哇，夠晒深啊！即係呢一個深度咧，好有幾多 cm 啊？呢個差唔多12cm。有啊。有冇12cm？有10cm 度啦，非常深，保證你爆炒海鮮蝦蟹絕對夠深，炒嘢又得，蒸斤雞啊2斤雞啊，都可以擺得到落去。蒸條魚，如果條魚係1斤左右，完全冇問題。呢個係多功能嘅我哋嘅中式炒鑊，亦都可以蒸。同埋大家去睇下個鍋底裏面係特別加闊咗嘅。冇錯。所以有時你真係需要煎啲嘢咧，佢唔係淨係話當一個鑊咁用。冇錯。煎啊都可以。我哋傳統嘅鑊咧係圓底㗎嘛，因為上明火嗰啲咧全部係圓底，因為點解咧？有個爐灶有個格咁啊，你擺落去啊嘛。咁但係電磁爐唔得㗎嘛，電磁爐就唔可以擺圓底㗎嘛。咁但係咧。上到電磁爐，而家有個趨勢喎，但係啲人中意炒嘢咧，亦都有鍋型喎，所以德國孖人牌點解去為到中國嘅所有客戶設計咁多好嘅產品咧？就係用最好嘅 design，將我哋中國煮嘢食文化帶翻俾我哋。所以我哋德國孖人牌 Stringlite 系列嘅中式炒鑊，經常性都賣斷貨，唔會成日有貨喺度。嗱，呢一隻加闊平底，方便你煎嘢食。即係煎牛排又得啦，煎魚又得啦，煎完魚去炆啊，煎魚冇錯啦，都得嚇，就唔使搬來搬去啊嘛。好啦，再加上個鑊型嘅設計，炒蝦蟹完全冇問題。冇錯。炒咩啊？炒個通菜牛肉，非常好用。係啊，炒菜2斤菜擺落去，冚埋個蓋都炒得到。2斤雞又得，乜嘢都2斤㗎啦，係咪？屋企6個人嘅家庭綽綽有餘，係你相信我。因為我用開非常好用。好啦，呢一個30cm 嘅中式炒鑊，特厚鍋底，唔係特深鍋底嚇，特闊鍋底嘅設計。我哋原價幾多錢啊？呢個原價就係2299蚊。今日我哋直播優惠價，連埋個鍋蓋，記住送埋呢一支中式闊身鑊鏟俾你啦。
今日係唯獨呢件產品先送呢一支闊身嘅中式鑊鏟。嗱，因為你個中式嘅闊身鑊鏟咧，個鍋型啊更多，兜咧嘅時候咧，嗱睇住佢係兜汁咧係完全可以兜晒上嚟嘅，兜得好清楚咗。呢個係貼住嗰個鍋身嚟到走嘅，所以呢支鑊鏟係特別為呢一個鍋具而送嘅。平日我哋係唔送呢支鑊鏟。嗱，我哋今日30 cm 呢一個 String Now 石榴紅嘅中式炒鍋，加送埋呢支特別為佢而設嘅中式鑊鏟，原價2299，今日直播優惠價528蚊，你可以攞埋呢一個30 cm 嘅中式炒鑊翻屋企。OK， 記住兩樣嘢，我哋今日喺我哋官方網站買滿1000蚊免費送貨，買滿1000蚊送我哋嘅冰涼指甲鉗，冰涼指甲鉗呢兩個係必送俾你㗎。我哋另外亦都有好多唔同嘅產品喺官方網站上面可以睇得到。嗱，我哋事不宜遲，重溫一次今日我哋嘅所有優惠產品好唔好？首先第一樣，我哋嘅德國孖人牌香港獨家特別版中式菜刀系列，呢把特別刀只係香港有嘅啫，原價899，今日直播優惠價295蚊。OK， 呢個第一個優惠。第二個優惠，我覺得今日最抵嘅其中一樣，樣都抵，最抵嘅其中一樣就係呢一個德國孖人牌 String Now 石榴紅自磨刀座，有5件喺裏邊，包括3把廚刀同1把廚房鉸剪，同埋一個好靚嘅防刮花嘅刀座。原價呢一個係3299蚊，今日直播優惠價真係只限我哋今日一日嘅咋，得翻20套啊！因為優惠價係613蚊。613蚊售完即止，唔會再有613。呢個我哋就第二件，我覺得最抵嘅產品。第三樣嘢產品就係我哋意大利原裝製造，意大利到香港嘅意大利 Ballerini 24 cm 嘅生煎鍋系列。我哋有一個24 cm 生煎鍋連蓋，加埋 Napoli 中式廚刀，再加上兩個我哋最好用嘅孖寶拍檔，孖人牌啊，孖寶拍檔。OK， 一個中式鑊鏟。加個食物嘅，連埋出街買餸非常好用嘅一個布袋，原價係2794蚊，今日直播優惠價都係613蚊，呢個係另外一個我覺得好抵嘅產品。OK， 好，除咗呢個之外就係我哋國寶級法國國寶啦，法國 GT 廚具，我哋呢一個馬連特別版，我哋搬開呢個先，馬連特別版。佢跟咗一個馬連嘅把手，另外亦都跟咗一個馬上發嘅把手。嗱，馬上發就跟原裝個煲具跟俾你嘅，馬連嘅把手咧就會有另外一個盒跟埋俾你嘅，呢一個係會跟埋俾你分開俾你㗎，訂咗呢一個。呢一個鑄鐵鍋係法式燉鍋，適合做所有燜燉煮炸焗嘅嘢都得。原價6299，今日優惠價直播優惠價2188。包你買完馬上發 ，OK？ 呢一個係我哋嘅馬連嘅發到倉。冇錯。好，嚟緊嘅，芝芝你講下仲有啲咩優惠？好嗱，呢個咧就係頭先我介紹過，都係配合翻我哋295週年嘅一個中 size 嘅竹砧板，配埋一個青檸綠色嘅切肉刀加水果刀，直播優惠價都係295蚊。嗱，295呢一套就適合一啲咧，真係平時唔係要好多廚具，但係又想齊晒嘅嘢嘅一般嘅入廚嘅朋友們，呢套係非常之抵，295薄荷綠，呢個係青檸綠 ，OK。另外，嗱頭先講過啦，頭先如果唔中意太 colourful 嘅朋友，咁就可以揀呢一套啦，一個日式廚刀加把可拆式廚房剪，再連埋呢個水果刀加把鋸齒刀，咁呢度直播優惠價都係295蚊。好 ，OK， 好嗱，呢一套咧就有刀有剪，有頭有面，295蚊，輕便版、輕型版嘅廚刀套裝系列啦，呢個都唔好錯過。如果你唔需要愛砧板嘅，呢套係絕對啱到你嘅。OK， 好，另外我哋有4件單獨嘅廚具係咪啊？冇錯。我哋一次過講下呢4件廚具啦。首先我哋講薄荷綠嘅系列，包括呢個20 cm 唔連蓋連鑊鏟
嘅廚具嘅廚具啦。呢套原價本身就係1699，今日直播優惠價348蚊。呢個係一套唔連蓋㗎，呢個記住唔連蓋。我呢個咧就28cm 深煎鍋連蓋，係咁亦都係跟個細鑊鏟啦。咁呢個我哋平日賣幾錢咧？2199，今日直播價488蚊，488可以攞翻屋企啦，連埋頭先嗰個唔連蓋24cm 煎鍋加埋都係800零蚊咋。好，我哋做最後兩個廚具。最後兩個懶人必備家傳之寶。首先講懶人必備，我哋嘅石榴蠔單柄18cm 單柄煲，呢、個方便你煮公仔麵、打邊爐啊、個人火鍋乜都得㗎，最方便嘅烚隻蛋、翻熱啲嘢食乜都得㗎啦。原價呢一個係1399，今日直播優惠價248蚊。呢個唔跟嘢送啊，因為佢已經好抵。最後一個啦。係啦，最後一個，哇！阿芝芝都驚到點咧？個優惠太震撼，震咗個鍋蓋落嚟嘅，真係冇辦法。嗱，呢個就30cm，我哋特別而為中國人而製嘅30cm 係冇錯，有平底有鑊型，鑊型方便你煎炒嘢，平底方便你煎牛排，或者煎一啲薄餅嘅嘢都得，可以做到好多樣嘢。跟埋一支專為我哋中式而設，為我哋中式煮嘢食而設嘅中式鑊鏟一套。連埋個鍋蓋，原價2299，呢套咁靚嘅石榴蠔鴻運當頭系列，6個人屋企家庭啱晒用。好，今日嘅直播優惠價係幾多錢？528蚊。528蚊，加埋頭先個單柄煲又係700零蚊，你又可以拎翻屋企啦。所以今日咧一定要買啲廚具，買啲刀具，一滿1000蚊即刻送貨。記住喎，你咁樣買法1000蚊就幾件嘢拎翻屋企喎。今日送埋隻冰涼嘅藍色嘅多用途麻雀雖小5臟俱全嘅指甲鉗，輕便指甲鉗俾你，仲加埋1000蚊送貨，送到你府上。所以嗱，時間啲同事圈緊好啦，非常有限，因為大家要開工啦，我知道。好，記住今日買滿1000蚊，去我哋官方網站買滿1000蚊，免費送貨，送埋頭先我講呢就冰涼指甲鉗。去我哋樓下官方網站 www.sling.com.hk， 去我哋官方網站買我哋嘅產品，優惠賣晒就冇，裏面仲有好多唔同嘅產品，記住唔好錯過，即刻去選購啦！好，時間有限，我哋芝芝，我哋同我哋先講，拜拜，下次見，拜拜。